今日想同大家傾一個話題，係關於人生走到最後一個階段，你身邊最需要嘅究竟係咩人？我哋由細到大都聽過好多關於朋友嘅說話，多個朋友多條路，人生得一知己，死而無憾。朋友係第二個家人啦，好似乎人生要活得好，就一定要廣交朋友，星期要有個攀大嘅社交圈。但係當你行到70歲打後，你回頭望一望，你會發現以前你以為嘅最重要嘅人，同而家你真正需要嘅人係完全唔同嘅。70歲打後，你嘅身體開始有各種各樣嘅毛病，你嘅精力大不如前，你嘅時間係越嚟越珍貴嘅資源。喺呢個人生階段，你根本冇多餘嘅心力、精氣去維繫一大堆泛泛之交。你真正需要嘅係另外3種人啊！呢3種人唔係酒肉朋友，唔係應酬認識嘅人，甚至唔係你以為嘅知心好友。但係佢哋火星期係決定你晚年過得好唔好，有冇尊嚴，有冇幸福感，最關鍵嘅3個人。今日就係要同大家傾清楚呢3個人咧係邊個，點解係佢哋，以及你而家應該點樣同佢哋相處。如果今日嘅話題對你有啟發，請記得幫我哋點個讚、訂閱頻道同埋分享俾你身邊70歲打後嘅朋友。好，星期我哋即刻進入正題。第一個70歲打後最緊要嘅人，可能係好多人意想唔到嘅答案，係你嘅醫生。星期，但係講得更準確啲，唔係每次有病先去排隊睇完就走嗰種老人甲醫生，而係一個真正了解你嘅身體狀況、你嘅病歷、你嘅生活習慣，而且你信得過佢嘅醫生。點解係醫生而唔係朋友？因為70歲70打後，身體係人生入面最重要嘅資本。冇咗健康，星期其他嘢，金錢、朋友、家庭都係空談。而喺呢個年紀，身體出問題係必然會發生嘅事，唔係會唔會，而係幾時同嚴重到幾程度嘅問題。而好多長輩喺呢件事上面有一個誤區，覺得自己身體自己知，或者有病先睇醫生，冇病唔使搞咁多。但係事實係70歲打後好多嚴重嘅疾病，心臟病、腦血管病、癌症係早期完全冇症狀嘅，等到你感覺到唔舒服嗰陣，往往已經係比較後期嘅階段啦。所以一個真正了解你身體嘅醫生，係你70歲打後最重要嘅盟友，佢係你健康嘅守門人。點樣建立呢種關係？首先，星期係揀定一個你信得過嘅家庭醫生或者全科醫生，定期復診，唔係有事先去，係定期去。每次去唔係淨係講今次嘅不舒服，仲要俾醫生了解你整體嘅生活狀況，你瞓覺點、食嘢點、情緒點，有冇新嘅症狀。第二係學識對醫生坦誠。好多長輩係見醫生嘅時候係唔好意思或者怕麻煩，唔肯講晒所有嘅問題，或者刻意淡化自己嘅症狀，唔係好嚴重嘅啫，可能係累咋。各位請記住，醫生唔係你嘅審判者，佢係你嘅幫手。你對佢越坦誠，佢就越能夠幫到你。第三係建立一份詳細嘅個人健康檔案，你嘅所有慢性病、所有正在服食嘅藥物、所有曾經做過嘅手術、所有過敏記錄，清清楚楚記低，帶去每次復診。星期係萬一你突然發生緊急情況，呢份資料係可以救你命嘅。仲有一點係70歲打後特別重要嘅，唔好因為怕聽到壞消息而逃避睇醫生。見過唔少長輩星期自己發現身體有啲唔對勁，但係唔去睇，因為驚睇到唔好嘅結果，覺得唔知就當冇事。但係呢種心態其係非常危險嘅，好多係可以早期治療有良好預後嘅疾病，就係因為拖延錯過咗最佳治療時機，知道問題嘅存在，先能夠面對同處理。唔知道唔係冇問題，係問題係喺你唔察覺嘅情況下發展緊。所以70歲打後，你嘅醫生係你最重要嘅夥伴之一，花時間花心思去建立呢段關係，定期係對自己最好嘅投資。第二個70歲打後最緊要嘅人
係你嘅老伴。如果你嘅老伴仍然健在，請你記住今日講嘅呢段說話。如果你已經喪偶，呢段說話係講俾你仔女聽嘅。70歲打後，你同老伴之間嘅關係係會進入一個全新嘅階段嘅。以前你哋可能係因為要養家、要供樓、要教仔女升旗，而係度過大部分時間一齊，但係各忙各嘅生活。退休之後，仔女大咗，各自有家庭，你哋突然發現每日朝晚都係得你哋兩個，呢個轉變對好多夫妻嚟講係一個考驗啊！有啲夫妻係呢一個階段發現，原來兩個人係有好多嘢傾，係有好多以前忙到冇時間做嘅事，係可以一齊做佢哋嘅感情升旗，係退休之後反而越嚟越深嘅。但係有啲夫妻喺呢個階段發現，兩個人係唔知點相處，係成日莫名其妙咁拗嘴，係覺得對方越嚟越煩。點解會有呢個分別？因為真正嘅婚姻質素係喺呢個時候先完全顯現出嚟嘅。70歲打後，老伴係你最重要嘅人嘅原因，係因為第一，升旗，佢係你日常生活入面唯一長期陪伴你嘅人。仔女有自己嘅生活，朋友各有各忙，但係你嘅老伴係每一日都喺你身邊嘅。70歲打後，如果你身體開始唔好，升旗需要人幫手，第一個可以即時出現嘅係你嘅老伴。醫學研究顯示，擁有穩定溫暖嘅伴侶關係嘅老年人壽命係更長嘅，康復能力係更強嘅，其認知退化嘅速度係更慢嘅咧，唔係巧合，而係因為一段好嘅伴侶關係係提供咗一種最深層嘅安全感同歸屬感。第二，佢係唯一一個見證咗你整個人生旅程嘅人。你嘅仔女只係見過你做父母之後嘅你，你嘅朋友只係某個階段認識你嘅你，但係你嘅老伴升旗係見過你年輕嘅你、奮鬥嘅你、失敗嘅你、成功嘅你，係見過你最好同最差嘅樣子，仲係選擇留低嘅人。呢種深度嘅了解同接納係任何朋友都取代唔了嘅。第三，係你情緒上最重要嘅依靠。70歲打後，你會面對好多情緒上嘅挑戰，親友嘅離世、自己身體嘅衰退、對死亡嘅恐懼，呢啲嘢係需要有人陪你一齊面對嘅。而最能夠陪你面對呢啲嘢嘅人係你嘅老伴。咁點樣令呢段關係喺70歲打後仍然係溫暖嘅？有幾個建議想同大家分享。唔好停止表達感謝，多謝你幫我攞個杯水，多謝你今日煮飯，呢啲細小嘅謝意係維持關係溫度嘅重要燃料。好多老夫老妻之期係因為覺得呢啲係理所當然嘅，唔使講咁多，而令兩個人之間嘅溫度慢慢降低。保持好奇心，繼續了解你嘅老伴。就算係相處咗幾十年嘅人，佢嘅想法感受對某件事嘅睇法係仍然可以令你驚喜嘅。唔好以為自己已經完全了解佢，要繼續對佢保持好奇。你最近諗緊咩啊？你最想去嘅地方係邊度啊？定期一齊做一件新嘅事，唔需要好大件事，可以係一齊去試一間新餐廳，一齊睇一套以前唔捨得睇嘅電影，星期一齊去一個以前冇去過嘅公園。呢啲新嘅共同經歷係令感情保持新鮮感嘅重要元素。學識道歉同學識原諒。70歲打後，你哋剩低嘅時間係有限嘅，唔好將有限嘅時間浪費喺一些已經唔重要嘅爭拗上面。快啲道歉，快啲原諒，將時間留俾真正重要嘅事，係一齊享受每一日。第三個，70歲打後最緊要嘅人係一個好多人意想唔到嘅答案，係你自己。係你冇聽錯，70歲打後你需要成為自己最重要嘅那個人。其唔係自私，而係因為如果你連自己都照顧唔好，你係唔可能真正照顧好你愛嘅人，亦唔可能過一個有尊嚴有質素嘅晚年。你有冇試過大半世嘅時間你都係為別人而活嘅，為父母、為老伴、為仔女、為工作、為責任。你嘅需要、你嘅感受、你嘅夢想係一直排喺最後嘅。
去到70歲星期，終於唔再有咁多外在嘅責任要承擔，但係好多人係唔識得為自己而活嘅，佢哋唔知自己中意咩、需要咩、想要咩，因為佢哋從來都冇花時間去了解自己。星期點解70歲打後要將自己放係第一位？第一，因為身體係你最後嘅責任。70歲打後照顧好自己嘅身體，唔係為咗自己，同樣係為咗你愛嘅人。如果你唔照顧自己，你會成為仔女嘅負擔啊！你會令老伴憂心，你會令所有愛你嘅人受苦。所以認真食藥，定期運動，好好瞓覺，管理好自己嘅情緒。星期唔係自私，係對家人嘅愛嘅一種表現。第二，因為你嘅情緒健康係影響整個家庭氣氛嘅。一個70歲打後仍然係積極開朗有生氣嘅老人家，星期係整個家庭嘅定心丸，佢嘅狀態係會感染身邊嘅每一個人嘅。反過嚟，一個成日抱怨、成日憂慮、成日唉聲冷氣嘅老人家，星期係會令整個家庭嘅氣氛都係沉重嘅。照顧好自己嘅情緒係你對家人最大嘅貢獻之一。第三，因為你仲有嘢想做。70歲唔係人生嘅終點，而係另一個章節嘅開始。喺呢個章節，你第一次真正係自由嘅，唔需要向老闆交代，唔需要向客戶負責，唔需要為任何人嘅期望而活。你有冇嗰樣嘢？星期係你想做但一直唔得閒做嘅，可能係學書法，可能係去旅行，可能係寫低自己嘅故事，可能係學煮某一款菜。唔論係咩，70歲打後係時候將呢啲嘢放係優先。點樣真正做到重視自己？有幾個具體嘅方法。第一，建立屬於自己嘅日常習慣。每朝起身，有你自己嘅節奏，可能係行半個鐘，可能係靜靜地飲杯茶，可能係做幾個伸展運動。呢段屬於自己嘅時間係為一日嘅生活定調嘅。第二，學識講出自己嘅需要。唔好成日壓抑自己嘅感受，覺得算啦，唔緊要，由佢哋啦。你嘅感受係重要嘅，你嘅需要係值得被重視嘅。學識用溫和但清晰嘅方式表達自己嘅需要，對老伴、對仔女、對身邊嘅人。第三，定期同自己約會，每個禮拜、星期留一段時間俾自己，一個人去行個街，一個人去飲杯咖啡，一個人靜靜地睇本書。呢段獨處嘅時間係了解自己同自己相處嘅重要時刻。第四，星期唔好放棄學習同成長。70歲打後仍然可以學新嘢，仍然可以有新嘅想法，仍然可以有新嘅發現。去老人大學去聽講座，去學一樣新嘅嘢。保持好奇心同學習嘅態度係令生命繼續豐盛嘅秘訣。第五，學識感恩自己。每一日對住鏡子裏面嗰個人，默默地講一句多謝你，辛苦你啦。星期你大半世為家人為社會付出咗咁多，你係值得被感謝嘅。而第一個要感謝你嘅人係你自己。各位朋友，今日同大家分享咗70歲打後最緊要嘅3個人。第一個人，你嘅醫生唔係有病先去睇嗰種，而係一個真正了解你身體、你信任嘅醫生。佢係你健康嘅守門人，星期係你70歲打後最重要嘅盟友。第二個人，你嘅老伴，佢係每一日陪喺你身邊嘅人，係見證你整個人生嘅人，係你情緒上最重要嘅依靠。70歲打後，好好珍惜呢段關係，係你對自己最好嘅禮物。第三個人，你自己照顧好自己嘅身體，守護好自己嘅情緒，繼續做令自己快樂嘅事。你重視自己，星期先係真正有能力去愛你愛嘅人。各位，70歲打後唔係人生嘅句號，而係一個重新出發嘅起點。喺呢個起點，你唔再需要向任何人證明自己，星期唔再需要迎合任何人嘅期望，你只需要照顧好呢3個人。你嘅醫生所守護嘅身體，你嘅老伴所承載嘅感情，同你自己所擁有嘅靈魂守護好。呢3個人，你嘅晚年咧就係完整嘅，就係有福氣嘅，就係真正屬於你自己嘅。
如果今日嘅分享令你有所感悟，歡迎喺下方留言。個星期同我哋分享你覺得70歲打後最重要嘅係邊個人，亦都記得訂閱。我哋下一期再見，多謝大家。